係咪可以到咗啦？睇住個版面。係啦，我哋俾熱烈掌聲好唔好啊？我哋好嘅導演啦，兩個班導演一齊，有我哋編劇啦，係啦，同埋我哋嘅視覺特效指導仲文梁仲文，係啦，俾熱烈掌聲好唔好？冇佢哋咧，我哋唔會有一套咁好嘅講法。仲有我身邊呢位小編係啦，觸電嘅小編第一次見。多謝大家。多謝你哋。不如俾我講佢哋先好唔好？今日咧其實係我哋自己即係自發去包場嘅，因為咧有一班朋友睇咗好多次。我想問下，不如先做個訪問先。邊個係睇第一次㗎？俾你哋知道下，有幾多朋友第一次睇㗎？因為我知道都幾多。頭先好多笑聲，可唔可以舉高啲啊？因為我想影一影。舉高啲得唔得？因為咧，我第一講嘢嚟講。因為咧，我想做個記錄嘅，去到而家咧，其實套戲已經去到第7週㗎啦。咁仍然都有好多新朋友係第一次睇，我頭先聽到好多笑聲。咁有啲邊位朋友係睇第2次、第3次？可唔可以舉一舉啊？4次、5次，有冇10次以上啊？哇，15次咧都有，可唔可以舉高啲15次嗰啲？即係只要個15次嗰啲，我哋咧稱之為澱粉。其實10次以上，我覺得都係㗎啦。即係我眼見咧前排頭排嗰啲咧。其實呢套戲聚集咗好多澱粉，我哋咧好中意呢套戲，咁所以咧我身邊都有3位朋友啦，加埋我 Richard 啦、Train Goofy 啦同埋 Hazel， 我哋就搞咗呢個包場。原因係好想答謝主創團隊，即係冇你哋做一套咁好、咁有價值或者咁有鼓勵性嘅港產片咧，我諗我哋都唔會聚集到一班人喺呢一度。咁所以就以下時間，我就想問下大家啦，有冇朋友？因為呢個都係自肥嘅一個場。邀請到主創團隊啦，有冇朋友係想有問題問嘅，或者有一啲心聲想分享嘅，有冇啊？咁天崇啊，因為咧今場係真係想大家咧有交流嘅，咁難得邀請到你哋，咦？咁可以俾機會大家咧可以同主創團隊交流，咁一陣間我哋有啲問題都可以咧問翻。難得整 poster 嗰個嚟咗，我都想讚，即係個上滑梯嗰個啊！好想讚好耐啊！因為佢係將嗰啲角色係連埋個劇情啊，所有人都係配晒喺度啊！尤其嗰個啊，開頭嗰個咩解嗰個結嗰個都出現埋。我而家睇翻真係覺得好有心思啊！尤其而家睇第2次啦，見到咩都齊晒喎，唔知仲有冇漏啊？我未發現啊！真係多謝你整得咁靚嘅 poster。我解釋下，哇！其實好多謝你留意到呢張海報。其實咧，即係咧坊間啲人咧，大家都覺得好似大堆頭啊，擺晒啲人落去就算啦。其實即係我做呢張海報嘅創作咧，其實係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咧。其實係一條路啊，你講得啱，係一條斜路，滑梯啊，斜路就係想講即係上車落車都係即係都係要咁樣行嘅。咁我想其實個意思係咩咧？就係咧，你如果留意咧，條路入邊咧係一套戲入邊啲 virtual 角色嘅啫，冇現實嘅人喺入邊嘅。咁我就想講，即係因為現實嗰啲咧咪好大個人物嚟，譬如佢哋就看翻佢哋即係遊戲世界嘅自己。就想講，即係其實呢條路上車落車點都好，最後嘅終點咧都係Happy Hour 嗰個目的地咯。即係呢張海報，我係咁樣去創作咯。同埋顏色方面咧，當然就即係當然想吸引啲啦，同埋。嗰陣時好似有講過話係想破水係咪啊？定點樣啊？所以就咩都有講過。係啦，跟住就令我就覺得，同埋我哋呢套戲即係冇啲即係唔係話好大卡士啊，勁大卡士咁啊，覺得擺晒每個角色都好重要，因為就係每一個都係王牌啊嘛，就所以就每個都擺晒落去，所以都好多謝你有留意呢個細心位，有啲感動，多謝。阿師兄係唔好意思，即係我都要好多謝你，因為頭先阿 Liv 都講咗啦，其實坊間係好多人睇都話幾唔中意呢張 poster，亦都覺得嗰個即係嗰張 poster 係點樣啊，大堆頭啊，係啊，但係其實我哋冇重點係嘛，冇重點啦。咁然後嗰個話啲顏色好似太繽紛得滯啦，就好似係唔知咩類型嘅戲啦。咁但係其實翻去我哋最早咧，我哋決定呢張 poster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個方向都係好簡單嘅，就都係想做一部即係有色彩啦，然後我哋想做一部勵志嘅戲啦。但係
因為呢部戲實在大家睇完都知道人物太多。咁但係我哋又覺得，如果我哋只係放一兩個重心人物落去，我哋又覺得好似辜負咗其他演員咁，因為其他演員嗰個戲份啊各樣啊都有翻咁上下份量。咁所以我哋就整咗一張即係咁樣嘅 poster 啦。不過可惜坊間即係唔係十分喜歡啦。但係因為你咁樣講，我又開心翻，所以多謝你，多謝你。係就係咁唔開心，人係咁唔開心嘅，真係解決。其實喺我心目中，我覺得咧係超靚咯。其實我覺得係啲人唔明嘅啫，即係入得場睇咧，我覺得有咩可以挑剔咧？冇喎，真係睇得好開心。跟住係咪仲有朋友？好你哋好啦，咁其實我係第3次入場啦，今次我就帶埋我個女嚟睇嘅，上次我帶老婆嚟睇，我其實係游說咗佢好耐嘅，因為其實佢唔睇港產片嘅，因為我就覺得呢套戲係一定需要多啲人支持，亦都希望佢都會介紹俾啲同學仔睇啦，所以我就即係夾咗佢嚟睇，咁我見佢都睇得好開心。好多謝你哋拍咗一套咁精彩嘅港產片，亦都係一個好獨特嘅題材。我其實有一個問題同埋有一個請求嘅。一個問題咧就係、即係呢套戲集結咗老中青3代好多代啦嘅演員啦，其實點樣可以營造個 chemistry 營造得咁好，令到佢哋即係咁合拍咧？即係真係睇到個 team spirit 好強。咁有個請求咧，就係、我見到個 NG 片咧，其實都有好多嘅，有個信任遊戲啊，跟住阿邦少又整傷隻手。咁我唔知道其實會唔會有多啲呢啲 NG 片可以喺社交媒體嗰度再剪輯俾大家睇咧？咁樣係啦，多謝你哋，thank you。其實有陣時咧，好嘅演員咧就係好嘅演員，佢哋係冇需要特登去街佢哋，或者話俾你聽你要點樣似一個人。咁其實佢哋本身大家都唔識啦，除咗阿 Will 同埋阿軒仔啊，或者阿 Yanny 佢哋比較熟啲。咁羅網師傅啊、阿松哥啊，咁其實佢哋根本係冇合作過嘅。咁但係咧其實佢哋前期嘅籌備嘅時候，佢哋都冇乜機會走埋一齊。even 佢哋試做完嘅時候，都係分開做嘅。咁我哋亦都afford 唔到可以大家坐低一齊做一個運動，所以係好運動嘅，係直接就埋咗。我真係覺得你哋好犀利，係啊，咁所以我想講，俾翻個 credit 啲嗰幾位演員啊，即係佢哋係一走埋嚟一排戲，咁我哋即係 roll 戲之前，我哋先 run 一次場戲啦，舒唔舒服先啦，即係邊個先啊，邊個後啊，咁樣講開啱啦，就已經就係好 smooth。係執一啲細節或者嗰啲對白應唔應該咁樣講，或者點樣講好啲，或者呢度要唔要咁樣做，其實係執一啲細位嘅去到現場。同埋我哋呢部戲都係好緊急嘅，即係好趕。用咗幾多日拍嘅？幾多日拍嘅呢部戲？應該係大約22日到啦，22日半咁樣，仲有半日係拍嗰啲特技嗰啲。咁所以我哋動作就拍咗6日半到啦。咁但係大家都見到，譬如有4場嘅動作，咁真係好多謝又俾翻 Billy 啦，我哋特技指導啊梁松啊，即係今次佢就真係嚟幫，真係好幫手啦。咁嗰幾場動作，因為有佢嘅設計啦，佢嘅概念啦，佢嘅 storyboard 啦，加埋阿明師傅嘅動作設計喺現場點樣發揮，咁所以出嚟嗰幾場我都覺得都幾唔錯啦。咁翻去頭先講話，其實演員令到呢個係加分，咁 Lily 個劇本都好好啦，咁令到佢哋一 run 落去就好 smooth，所以係唔需要特別花一啲精力啊、時間啊、技巧啊去令到佢哋好 smooth 嘅。咁另外一個題目就係你頭先話我哋會唔會有一啲譬如 NG 片啊拎走咗個戲要擺翻去其實而家大家睇到呢個版本咧，可能大家有陣時會覺得有啲位可能急得滯，或者一啲演員嘅情緒可能轉得比較快，但係今次係刻意而為嘅，就係我希望今次係以一個快節奏，但係會打動到觀眾嘅一個剪接方式去做呢一部戲。咁嗱，咁你頭先有位佢話睇咗15次嘅，15次幫佢舉手唔該，佢係呢部戲嘅剪接師嚟嘅。所以咧頭先你話睇15次嘅時候咧。
好啊，喂，你可唔可以食多10次啊？8次到啦，係啊，喂，我哋一齊分享啦，我哋見下你啊！其實我哋想咧借今次嘅包場咧，真係衷心感激主創團隊，平時借票真係冇機會可以去睇佢哋，真係坦白嗰句，我想話俾大家聽咧，我哋啲朋友咧唔止15次嘅，有冇20次㗎？都有嘅，佢哋好低調唔舉手嘅，25次都有㗎啦，一定。係啊，咁所以點解睇咁多次？因為真係好中意。哇！帶埋你大佬落嚟喎。多謝你哋啊，係啊。所以你大佬坐低先，你點啊？不如你講下佢啦。有位師兄問我哋嗰幾場點得先，我哋會唔會有機會第時可能係啲長板啊，或者擺翻落去啊？我哋你話剪就剪㗎啦，我冇咩講嘅，多謝大家嚟啦。其實我都睇住啲票房嗰個 Apps 咧，都真係好比師兄緊張。我做咗電影10年咗啦，咁我第一次做直接試。咁其實我師傅彭正熙比較主力啲，咁我係剪咗個 cut，跟住佢再執啲細位。咁我同阿的神，即係的神老大好多年啦，都其實由佢第一部都開始一路做跟佢做電影。其實佢呢部我真係睇得出佢花咗好多心機。我最好彩咧就係我同佢住得好近，佢經常咧就聯絡我，喂一啲應該係唔好彩啊！喂落嚟食個早餐先啦，跟住又落嚟食早餐又，喂呢度剪。其實喺剪接上面嘅即係嗰個古仔表達咧，好多都係導演嘅 idea 嚟嘅，係啦，其實真係到剪接其實都應該俾翻規矩下導演。Thank you，多謝。即係所以其實套戲咧係好需要觀眾支持咯。咁有機會大家睇完一次可以再繼續睇，因為趁呢個時間咧有啲朋友仔預先有啲問題嘅，咁所以咧不如頭先係咪仲有一位師兄想問？係好似係一位，好少大啊嘛。咁我第2次睇觸電嘅，第一次咧就係遊戲業界包場嗰陣時，我其實都係嘛，上次即係總之就老闆包場啦，咁就全部香港遊戲界嘅人都即係都去睇翻觸電。咁我覺得你個故事啊嗰啲都做得好嘅。咁啱啱我隻 game 咧其實都有同你哋觸電合作嘅。咁睇完觸電咧有票尾咧就嚟翻我哋不少勝利之刻嗰度咧 ，PM 翻我哋咧，我哋就會送個紀念版俾你。好嘢。總之有啊，我哋嗰度我哋都 tag 咗你哋嘅，即係 Fresh 啊 Meta 嗰邊都 tag 晒㗎啦。係啦，咁 anyway 我想問導演乜嘢咧？就係咧想問翻咧，其實原本係咪諗住Solo 同埋花牌有感情戲嘅？我好奇問下，點解花牌望住好似行情脈脈咁望住 Solo 咁樣？人情脈脈，你先係行情脈脈，我都係有聽到啦。冇。我好快答啦。其實係冇嘅。如果即係阿之前寫嘅時候咧，劇本裏面係冇嘅，但係拍攝嘅現場係我哋睇住個 mon 咧，我哋都同你有一樣嘅 feel。然之後係啦，個導演都會話，不如我哋嚟多個啦，跟住卡姐都會問，咁有啲咩要改咧，或者咩？導演都會講冇。冇要改，跟住即係其實佢再一次我哋再睇咧，其實佢好似都係有啲嘢喎，所以好多睇完嘅觀眾都問我哋係咪有後傳啊，係咪有前傳啊？即係佢哋之前咧係咪識㗎？之前係咪打機嘅時候遇過啊？定係佢好崇拜佢啊？我哋就覺得啊，其實觀眾都好有創意，其實呢方面可以有翻下一集係啊。其實好多觀眾都好想要有下集嘅，但係有下集嘅之前咧，真係要大家鼎力支持咯。繼續戲院有得上，繼續大家推，我哋有機會再搞包場，好唔好啊？好啊！呢啲人有問題想問你嘅觀眾，即係其實點解會加插呢個老人家嘅角色落去？即係如果你問我咧，我都有個私心嘅問題想問。其實我每一次，其實我睇20幾次，我每一次睇到阿蘭姨同埋阿八爺咧喺醫院嗰度咧，唔係。好甜嗰度應該話，好甜嗰度。我真係想問你哋點寫？點解可以寫到啲咁樣嘅對白或者咁嘅戲，令到人係真係觸動到我？每一次睇我都好感動。我又諗起我爹哋媽咪啦，又諗起人生好多嘢啦。咁其實係你哋邊個諗嘅咧？即係呢個加插有老人家嘅角色喺度。OK，呢個分兩如果係羅師傅呢個角色咧，我哋係一開頭好早之前就已經係肯定我哋唔係拍一個
即係4個僆仔一齊打機好似，我哋就係想拍老中青3代嘅。咁我哋想講一啲共融嘅，即係老人家同年輕人之間唔係好成日都係我話你係廢佬啦，你又話我係乜都唔識嘢啦，即係兩個人溝通唔到嘅。我哋想透過打機呢樣嘢，令到佢哋綁埋一齊，然之後去做一樣嘢，然之後去明白對方其實有啲咩困難，有啲咩相同嘅地方啦。如果好甜嗰度咧寫嘅時候，其實係即係波姐同埋羅師傅其實係我哋經常會見到嘅嗰種老人家，或者係大家都會諗起自己爸爸媽媽啊、爺爺嫲嫲啊。咁女人咧就比較中意睇八卦少少，即係睇到一對，即係希望我個女最好係揾到個男朋友啦，或者佢開始拍拖啦，即係個女仔都好似喺度睇八卦。嗰段係你寫嘅，應該唔係導演諗㗎喎。導演諗到都咁甜，我想問。我好鹹。咁呢個都係，如果我同導演去食飯嘅話咧，佢從來都係走甜嘅，即係凍檸茶係走甜嘅。跟住咧，我係唔講嘢，即係我叫凍檸茶，佢叫凍檸茶走甜啦。跟住佢就會問我話：你唔走甜啊？你唔少甜啊？唔使？我話唔使啊，我正常得㗎。即係我次次被觸動咧，女人中意甜係咪咧？咁我覺得係啊，個女人睇到佢哋兩個就覺得好甜啊，個男人可能未 feel 到佢遲幾步啊，好多步啊，先知道原來佢講緊呢樣嘢啦。係，所以今日分享我想爆多啲，即係之前聽謝票場冇聽過。好，下一個問題想問下仲文嘅，有觀眾想問咧，即係喺特效嗰度啦，有冇啲特別難做嘅位，同埋有冇啲難忘嘅事咧？即係因為其實你成套戲都好重點㗎嘛，你嘅工作。其實我反而咧好 surprise 咧，其實呢條片咧反而係我做過最輕鬆嘅電影喎。係啊，因為呢樣嘢，因為我好擅長做呢樣嘢。因為我平時咧，如果我做啲 CG 特技咧，通常咧係咩位嚟㗎嘛？即係補鑊位啦，係啊，即係就係通常大家拍完之後，跟住就現場咁樣嘅搞唔掂喎，跟住俾後期搞。即係通常我哋最困難嘅就係我哋係冇一個，即係如果嗰個 shot 係我度嘅，我就唔會俾呢個情況發生。咁所以我通常喺執地嘅時候，嗰啲嘢係我嗰啲衰角係我度㗎嘛。咁即係打嗰啲位咧，我會知道嗰個呢個 budget 同埋呢一件事嘅 limit 喺呢度。即係其實你同影師傅一齊諗，即係打到跟住再加 CG 係。一開頭個分鏡打鬥嘅分鏡係我同阿傑仔即係話衰哥嘅出咗先，俾咗一個好 rock 嘅版本，就同阿影師傅同埋阿 X 一齊再講，再反初即係食完飯再反初咗個新嘢，再攆咗一個新嘢。咁但係因為呢一件事好少可咧喺CG 特技嘅上面咧呢個真係要俾翻佢哋，因為好少可我有咁大嘅權限，我可以喐衰角嘅。咁喺我喐到衰角嘅情況之下，我就可以知道我喺揸住呢個 budget 同埋呢一個時間嘅時候，我做到啲咩啊嘛。但係平時做 CG 就唔係咁嘅，平時 CG 就係一班人拍完之後就掉俾我，跟住哇咁樣啊！你明唔明啊？即係都講明，係啊咁所以嗰件事就我會覺得，起碼因為我知道件事點樣做出嚟㗎嘛。咁所以基本上咧，雖然嗰啲 CG 個量好似好多啦，但係我心中有數嘅，因為所有我掌控範圍之內啊嘛。所以其實好多時候，唔怪之咁好睇咯。唔好咁講到。真係好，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 ，YouTube 咧有個張先生做佢哋訪問咧，我睇咗幾次嘅，就係咧訪問你點樣做 CG 喺個天台嗰度咧。隻手又點樣，跟住你之後配翻個鏡落去。因為嗰啲嘢喺我掌控啊嘛。因為最辛苦其實係喺我掌控之後，但係個尾係手尾唔好係我。咁呢個先至係最辛苦，但係如果呢樣嘢係我哋一開始已經有計算，即係我哋唔會，即係例如我哋揸住10蚊，我哋買嘢就會買10蚊嘢㗎嘛。正常一個人係咁樣處理㗎嘛，但係好多電影行唔係㗎嘛，即係我哋好多時候會得到嘅就係，咦，其實我做15蚊嘢嘅喎，但係你得10蚊嘅喎。但係我唔會㗎嘛，因為你俾咗嚿錢係我買嘛，咁我咪好知要買咩㗎嘛，係啊，咁所以嗰陣時我唔會做得㗎嘛，即係嗰陣時我喺度掌控之下，咁所以辛苦咧，你話講緊。話咩捱更抵夜啊，做好多個鐘啊，嗰啲對我嚟講唔算辛苦嘅，即係因為係我哋正常發揮嚟嘅，即係正常係要做咁樣嘅，即係大部分即係一定有啲全部都係你做後期都知道要做好多成，所以係正常嘅。咁但係我哋通常辛苦嗰個壓力係嚟自於哇，其實搞唔掂嘅喎，咁多嘢咁。但係我哋成品夠靚咧，幾辛苦都。咁所以 that's why 今次我點解我會話係比較輕鬆，就係喺心理上。個輕鬆就係我冇嗰種哇，我見唔到前面我都要仲有幾多嘢嚟揀嗰種壓力。係因為嗰啲係而家係個 short cut，但係嗰啲我哋自己
即係咁話自己控制㗎嘛。咁呢樣嘢好難啊，係啊，就係咁。好期望你下一個作品，真係好好睇嘅覺得。好，有冇朋友有問題啊？爭取，係咪最高？Hello，咁就首先好多謝今日有啲人包場，因為我一直都好想睇呢套戲，但係因為我一直考試，所以我一直諗到而家啱啱考完試就可以即係終於睇到第一次。好多謝，真係好多謝今次大家。最後啲報名嘅朋友嚟㗎。係。咁就我想問點解一開場即係你哋遊戲入邊嗰個場景咧，我見到攞得好係會揀，譬如話上水嗰啲嗰啲場景，你哋係點解會揀嗰啲位嘅？同埋係咪好會比較比較特登因為乜嘢原因而去揀一啲可能比較舊啲啊，或者比較有香港特色嘅位？另外，我想問你哋起初plan 嘅時候係嗰個人物角色同埋現實嗰個角色咧，我見你係特登用唔同個 cast 嘅，咁就想問下你哋係因為點解會咁樣揀？因為有好多人可能會覺得我嗰個人係打機啦，然之後就會將個人嘅樣套去個 game 入面角色。仲有我想問係咪嗰個 game 咧，其實個原型係咪 Overwatch 定係你哋有參考咗幾隻唔同嘅 game 去做 reference？再嚟講。答咗景先。其實呢部戲嘅嗰幾場動作嘅景咧，我哋嗰個選擇嘅方向都係最主要有3個啦。第一就係啱唔啱嗰場動作，因為嗰場動作咧早就已經即係設計好嘅。呢個一啦。第二就係佢貴唔貴啦，我哋啱啱確定係啦。第三就係佢有冇香港特色啦。咁所以而家大家睇到嗰幾場戲咧，除咗第一場嗰個工廠大廈。其實即係皮廠嚟嘅，其實就係手捲煙嗰個皮廠。咁嗰個係私人，應該係嗰個係私人地方之外咧，大水管即係第二場啦，好大個水管嗰個啦，然後中間有一場佢哋喺荃景圍街市啦，同埋最尾喺嗰個赤柱嗰個污水廠咧，嗰啲其實都係如果冇記錯都係政府嘅可以申請嘅 location 嚟嘅。咁所以咧嗰個費用咧係相對低廉。但係我哋唔係淨係因為佢便宜咯，而係大家會睇得到其實係真係好啱嗰幾場戲。因為譬如第一場嗰個皮廠，你見到我哋由地下一直玩到上天台，再由跌到落地下，又再彈翻入去嗰個廠入邊，要咁樣嘅成個過程。咁所以我哋就要揀一個啱嘅咯。咁所以嗰個皮廠我哋睇景嘅時候就覺得呢度真係冇人嚟啦。咁其他嗰啲都係因為好啱嗰場動作。我哋就去選擇，特別係 ending 啦，我想講 ending 嗰個景其實係赤柱嘅污水處理廠啦。咁大家都睇到都幾有嗰種遊戲嗰種感覺啦，即係我覺得好有趣嗰個，同埋佢有好多個 layer 啊，一層層遞進咁。但係始終嗰個景係好臭㗎，佢因為入邊好多嗰陣，你可以睇到山洞咧嗰個位咧就冇乜嘢嘅，行入啲咧就啲味慢慢嚟啦，再進入啲去到 ending 啦，即係佢哋2打2最尾嗰度咧，咁係最臭嘅，嗰係即係大啖啲一索咧，其實都係全部啲屎味嚟嘅。咁所以係我哋成個 crew 都係特別係如果即係個好容易敏感啊，對呢啲臭味好 sensitive 嘅人係好辛苦嘅，即係包括你攝影師。所以嗰場係我覺得係雖然個景好困難啦，但係出嚟個效果都好好。咁最後就翻去嗰個香港特色啦。咁我覺得好得意嘅，其實香港啲景咧好多都有香港特色，即係唔需要刻意去揾嘅。有陣時譬如講個皮廠，你都覺得咦？香港咪就係咁，香港啲嘢就係咁咯。嗰個大水渠啊，或者個街市啊，嗰種質感咪就係好香港。咁所以係冇刻意去話一定要好香港特色，但係本身嗰個景，我哋揀咗嘅就已經有嗰陣趣喺度。係，咁呢個係問題一啦。問題二係，sorry，問題二係咩？演員點樣揀啲反差？哦，其實我哋因為咧嗰個戲咧，因為我哋要照顧唔同年齡嘅觀眾啊。
咁咧唔可以全部4個都反差得咁犀利，因為咧我仲有幾場比賽喎，我仲有對手喎，即係譬如 JFD 咁樣，咁啊又有Open 另一場。咁如果我全部都係反差好犀利咧，我驚唔打機嘅人會混亂，就算打開機嘅人都有機會混亂，因為電影就係電影，遊戲就係遊戲，係兩樣嘢嚟嘅，兩個媒體嚟嘅。咁所以咧，我就譬如今次主隊嗰度咧，即係 Happy Hour 咧，我已經係盡量用。阿 Will 就係 Anson Bean， Ian 就係 Cody So， 阿明師傅就係阿羅，即係用一個好直代嘅方法，你唔需要花費精神去理解邊個係邊個嘅入到遊戲。咁當然啦，最理想嘅就梗係譬如現實係哀樂，咁遊戲入邊咪就哀樂咯，咁最咁觀眾咪唔會argue咯，冇問題咯。但係我覺得咁樣唔好玩，唔有趣，因為好多戲都咁做啦，做啱詞啊或者佢哋都係咁樣，你現實係邊個入到去咪就係邊個咯。但係我覺得要咁樣先刺激。咁樣先有趣，同埋大家嗰啲年青嘅演員可以多啲機會去一齊參與啊！咁嗰幾場動作就係佢哋 solo 嚟㗎啦嘛。咁我覺得所以就揀咗一個係反差式嘅方法。但係我覺得如果個個都一樣又好悶㗎嘛。咁阿聰哥個咁好玩嘅人，梗係要俾一個反差大啲嘅百分比俾佢啦。我哋就揀咗即係 AB Low 啦，AB Low 大家都知佢咩料啦，即係一個波頭咁嘅身形啦，狗頭身㗎啦。咁我覺得嗰個反差係好有趣嘅。咁所以就咁樣揀咯，即係三個係類似嘅，唔需要費神嘅。另外嗰個就玩一個反差，玩一個幽默感咁樣。好，導演，因為我哋時間有限，有啲嘢都幾緊要，想講一講嘅。即係係啦，如果想再聽分享，就有機會我哋再搞包場，或者私底下再問啦。因為咧有啲觀眾咧私底下係因為我哋要交翻場，有觀眾咧私底下寫咗啲嘢咧，我真係好想讀一讀。即係因為我覺得係代表咗套戲。有觀眾喺裏面 Google Form 寫咗咧，佢睇10次啦已經。咁你好多謝台前幕後所有創作團隊做一套咁好嘅戲，因為其實都代表緊我心聲。真係好感激你哋，因為套戲裏面講得上車落車，即係而家香港其實大家都艱難，即係經歷緊好多艱難啦。即係點解咁中意睇套戲？我覺得係我今年嘅 number one 嚟嘅呢套。即係你哋好貼地地鼓勵到我哋啦，上車落車無論經歷緊啲咩都好幾艱難，即係唞下咪再嚟講，即係瞓醒覺再嚟講。咁呢位觀眾就係寫咗咧，即係多謝你哋創咗一個咁好嘅戲，令到佢咧揾翻活着嘅勇氣咯。即係呢個係有我好重感咯，因為人生都係低谷，但係我睇完之後，我真係每一次都好被觸動。所以點解咁大嘅動力去搞包場或者去撐你哋咧？絕對有原因，即係唔係傻㗎嘛？係咪先做咗幾廿年人？即係我都係一個中女唔係中佬係啦。跟住另外一位咧就話，即係最後呢個結局咧，雖然唔係攞第一啦，即係其實個世界都係第二、第三，其實都可以值得俾人欣賞。即係有觀眾咁講，即係唔需要同其他人去比啦。咁因為佢喺職業上面就係校長，即係成日都覺得要第一先至俾人睇到，第二、第三就冇人睇到。但係如果喺我心目中，我覺得觸電咧係我心目中嘅 number one。即係雖然我諗喺個市面上未必係 number one，比起好多大片，但係我覺得喺我哋嘅心目中睇得多嘅朋友澱粉應該都係 number one。所以我想俾你哋知道咧，其實第二都係好叻㗎嘛。係，咁呢啲係大家啲朋友仔嘅心聲。咁好啦，因為我哋要交多個場咧，你哋仲有冇啲咩想要最後？都其實因為我哋咁多場戲票咧，尤其是大家都睇過好多次咧，其實我哋想講嘅嘢已經基本上已經講咗好多次啦。所以即係最後今次即係呢次謝票真係只能夠話，即係好感謝大家都仲喺度，即係因為我都好 surprise，即係其實而家我哋第幾個禮拜㗎啦？已經7週。係咯，即係第7個禮拜都仍然係有呢一啲包場啊，我仲要過嚟謝票啊，即係呢啲我都覺得哇！竟然即係所以搞到第10週嘛。即係之前我係冇試過有呢一種我真係未試過有呢種待遇咯，即係好多謝的神，因為我做特技咁，我覺得好少可你為咁所以就呢個係成日都話電影有自己條命啦。寫嘅時候唔知道幾時上啦，寫嘅時候唔知幾時拍，拍嘅時候唔知幾時上。所以寫嘅時候嘅心境同上嘅時候嘅心境係唔一樣嘅，但係唔知點解咧係好啱好夾而家香港人嘅心境。但係寫嘅時候未係咁差嘅，但係而家可能一路行緊下坡路，我都唔知中間會有疫情嘅。即係上嘅時候唔知點解裡面可能好多對白，大家覺得感動嘅位，
寫嘅時候可能係 feel 到少少，依家係覺得好似可以鼓勵到大家，都會覺得係咯，多謝，好感動。我快啲啦。我諗我最大感受係呢部戲我估唔到咧係好有愛，係我好耐未感受過嘅一樣嘢，就係因為不論大家即係中意呢部戲係中意呢個戲本身啦，係中意入邊某啲演員啦，定係本身好中意港產片所以支持呢部戲。不論係咩原因啦，但係我都好感受到，特別係仲有前面所有澱粉啊，佢哋啊，你哋支持啊，你哋搞咁多嘢，你哋整咁多嘅 social media去鼓勵大家入場啊！我係從來冇，即係我人生拍咗3部戲，咁我呢部真係好感覺到有一種有一種溫度。咁嗰種溫度係點嚟咧？我唔知係咪因為我呢部戲嘅 ending 咧，其實我都係想俾啲溫度大家。大家即係如果有印象啦，其實最尾我都係想講翻，即係有啲嘢其實唔使咁睇啊，或者政府唔係咁重要。咁估唔到呢個溫度係有回饋嘅。我而家我感受到呢個溫度，所以真係好多謝 Gary 啊，好多謝 Teresa 你哋。我都快講兩句，其實即係我做呢套嘢，即係好有溫度啦，可以導演話齋，同埋我真係咧每一個你哋嘅留言咧，我係睇晒，我真係盡量講嘅。我真係會睇晒，因為我真係覺得，因為我自己以前都係啲睇電視長大嗰啲 fans 嚟，我覺得我完全明白，即係就算澱粉呢個 terms 都係我覺得好啱呢個名咧，不如我哋中意呢套戲嘅人都叫澱粉啦，即係就成就咗呢個名，我覺得好開心咯。咁就係咯，即係我都好希望再繼續呢套戲會即係宣揚開去啦。嚟緊我哋即係台北金馬獎要宣傳下金馬影展係咯，如果大家都可以去可以支持下。同埋嚟緊11月咧，套戲係提名呢一個最佳動作指導啊，咁啊羅浩銘啦、金美彤啦，咁所以大家就留意住媒體啦，係啦，咁我哋想拍個大合照咧，不如影幅相，跟住咧有個口號可以俾大家 share 翻 social media，我哋繼續宣傳。有機會咧，我唔知仲會唔會有搞包場啦，希望仲有啦，我就即係我都收到你哋成個團隊太好，好有愛，係啦，咁我哋不如先影個合照，跟住咧。我哋有個口號嘅，第一個口號咧，想嗌咩好咧？寫低咗嘅，繼續支持觸電 Bush 好唔好？繼續支持觸電 Bush 啊！頭先係咩？繼續支持觸電 Bush 嘛？好。好。預備1、2、3。繼續支持觸電 Bush。好啦，跟住拍多一個咧就係咩啊？明師傅金馬獎加油，好唔好？好嗱，預備1、2、3。明師傅金馬獎加油！